呢個命硬咪就係佢可以改變佢自己嘅命咯。咁如何改變呢？讀書可以改變命運。咁當然有啲人咧就唔中意讀書啦，我讀唔落，咁點啊？咁我哋調運調命其實就都係往後調嘅啫嘛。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五讀書。咁我讀書唔 OK 啦，我咪得閒去做下多啲一啲即公益啦，又可以多啲幫一啲人啦，係嘛？咁啊另一樣嘢講，你自己屋企嘅風水其實都可以去改變你自己命運嘅。點解話風水可以改變呢？因為我哋而家生活喺地球上面，我哋用緊就係地球媽媽嘅氣我哋有地氣有天氣有好多一啲人氣，其實都可以給予我哋好大嘅一啲力量，令到我哋自己可以去改一啲運嘅。咁運程上面變好咗，自然慢慢你嘅命就會變好啦。係啦，其實命係一個定數嚟嘅，運其實係一個變量。命差嘅人只要用得對，行得穩，照樣能改成即係唔好嘅運都會改成一個好嘅命。